嚟到跑馬地就喺度食越南河粉。3個，唔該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要等位，今日就食後面嗰間越南河粉。先食個 appetizer， 嗰啲 jelly 就係甜甜地，呢個好細粒嘅番茄嘅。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哇，我中意半生熟嘅牛肉，拖到自己個生熟程度自己中意嘅。個湯係好濃，牛骨味，有啲甜味。我中意大量辣椒，成碗湯都有辣味，同埋個湯落咗好多芫茜，熟少少嘅牛肉，牛味香嘅，有咬口，不過就仲有啲筋。如果起埋啲筋咧，咁我覺得再好好多。洋葱、芫茜，個湯好正，同埋我中意佢個湯夠晒熱，尤其是喺冬天食。如果個湯夠熱，真係搶好多分嘅。再試下個河粉，佢唔係用啲粗河粉，佢用啲偏幼少少。個湯又係落咗好多蔥喺度。哇，呢個好好食，呢個越南河粉，港島區都數一數二啊！唔想淨係食碗河粉，呢度個蝦餅都好好食嘅，全部係手打自己蝦肉，炸到金黃色，唔係打到全部溶晒，佢仲有少少蝦液。汁用咗咩整啊？嗰個汁用咗柚子，有少少嘅，我有做咗雞醬啦。你講啲青味，將裏邊有少少薄荷葉。哦，薄荷葉，因為想食個煎炸嘢，都有薄荷葉清新，明白。thank you。好味，好味。我落咗薄荷葉，因為好少人加薄荷葉噶嘛。係啊。因為唔想咁入。明白。食完之後可以清翻。全部掃清。好好食嘅一間小店，值得你啊！跑馬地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分享介紹。拜拜。